Hello， 心跳星8520嘅嘉賓，好耐冇見啦，就係 Chantel 姚卓 Hello， 飛。Y Y 你好，2年冇見啦喎，依家咧好似新年咧過年，即係好耐冇見自己個兒生女咧，就講埋晒啲。喂，你好，恭喜發財啊，係啊身體健康啊！讀書叻唔叻啊？你要答噶喎。讀書開唔開心啊？開心開心，祝你龍馬精神啊，身體健康。啊，幾時畢業啊？過多2年啦，過多兩2年。係啊。哦，咁俾心機讀書咯喎。多謝多謝。有冇拍拖啊？呢個就係今日嘅題目啦，係咪？唔係，呢個始終都係愛情節目，不過唔好問埋啲咁近嘅先，因為我唔想成為一個黑人憎嘅親戚。通常新年咧，啲親戚問我呢啲，我走噶啦。係啊，利是我都唔要噶啦。講你隻歌先啦，即係難得飛翻嚟都好喎。即係你去外國讀書，即係每年都抽啲時間。今次翻嚟2個月係咪啊？3個月啊，冇，我覺得都一定要翻嚟嘅，即係始終我都有歌要出啦，同埋都好耐冇去維繫呢個關係，即係都唔可以斷太耐，我覺得。其實都差唔多嘅。你諗下，其他歌手就算冇去外國讀書，咁又咪幾個月出一隻？即係所以你俾我哋嘅感覺，即係大家知你去外國讀書，但係又唔覺得係離開咗咁耐嘅。係，即係都會間唔中翻下嚟。係啦，即係你啲歌就啲人又會即係煲幾個月啊咁樣，跟住可能咧掛住你有冇新歌啊？等1-2個月咧，咦又有咯喎咁樣。今次就帶嚟呢個新歌喎，想飛之內心獨白。中唔中意飛嘅呢個飛係即係成日飛翻香港嗰個想飛？我覺得好襯我，因為我成日都要飛嚟飛去。但係想唔想先？想10幾個鐘喎。唔想唔想飛咁耐。你讀呢科我又幾有興趣喎，叫做音樂商務喎，係咪？係啊。就又唔係淨係音樂，就包埋商務，但係又點樣包法咧？其實佢就係有好多嘢砌埋一齊，就變成呢一個 major 嘅。咁其實係讀啲咩呢？就有即係好多 copyright 嘅嘢啦，跟住唱片公司嗰個分層係點樣啦，即係每一個人嘅崗位啦，跟住 production 我哋都要讀嘅，即係 music production 都要讀啦，music technology 啦。我有一科係直情複雜到呢，因為我又冇讀過 physics 嘅。但係佢就係都要我哋每一個呢個學生咧都要讀呢一科，就係嗰啲電流咧，即係你錄音嗰啲電流咧係又唔知點樣有個 circuit 啦，即係有個嗰啲我都唔識解釋啊，即係總之有幾多個 amp 啊，即係嗰啲電咁走嚟走去啊。錄音嘅時候咧，支咪壞咗，或者係監製咦個 panel 疏疏地，跟住等我嚟。其實都未去到咁。即係咁 general， 佢係讀緊呢一條線入邊發生啲咩事咯。即係我心諗我都唔知喎，即係呢啲係未必可以形容到，或者我作為一個歌手未必可以做到嘅一樣嘢，都得意嘅讀呢啲嘢。得意啊！我覺得你終於會應用到㗎。係咩？你再錄下一首歌嘅時候咧，你內心祈求，咦可唔可以快啲有啲儀器咧出現啲咩故障？咁你又可以睇下自己識唔識整啊。但我亦都有學 mixing 咯，呢個就容易啲，即係簡單啲去明白同埋去應用咯。哇！我覺得你呢一科係真係依家做音樂嘅趨勢嚟嘅喎。係好似咩都有啲咁樣咯。但唔深入嘅，你意思係？深入嘅都深入嘅，即係意思係去好包括晒好多嘢咯，即係有 mixing， 有 production， 有經理人嘅崗位，有 record label， 跟住個 artist， 即係你又可以去學鋼琴，又可以學總之你要學一個樂器啦，同埋你可以唱歌咯，即係學唱歌咯。因為我覺得依家好多獨立歌手啊，即係佢未必有咩大公司啊，一 team 人啊，佢自己做晒所有崗位。但係依家香港我見到即係所謂獨立歌手嗰個困難就係佢就算自己有技術整晒成首歌啦，但係死啦行台嗰啲又係嘛？呢個就係我哋教授都有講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就係可能我哋有好多好 talented 嘅人。或者即係呢全世界都係唔淨止香港，唔淨止美國，全世界都可能有啲好 talented 嘅人，佢哋有呢個即係天賦去唱歌啦，或者去表演啦，但係佢哋冇一個人或者冇一樣嘢可以幫佢哋 promote 啦，即係佢哋唔識點樣將佢哋嘅 talent 去話俾世界知咯。咁呢個就係好重要嘅一樣嘢，所以 music business 就係教你點樣去即係 promote 呢樣嘢。哇！咁你如果學成歸來嘅時候，咁你咪自己做晒所有嘢？
咁都唔可以自己做晒嘅，我都你依家喂要有幫派手台嘅。又識，跟住自己錄歌，聽到壞咗又自己整。唔係，咁我都要跟即係學校學習啦，同埋跟而家公司學習嘅，即係我自己咁樣都未必可以搞得掂。係你睇你隔離同事放心晒啊！阿 Vincent，唉好彩，都要跟佢學習，佢都好犀利。畢業翻嚟之後，大家仲有一路。我幾驚 DJ 冇得做啊！你如果即係原來你嗰個咩啊 music business 咧，學埋做電台。唱聽翻嚟 fans 就可以同佢近距離戀愛，柯奕兒。雖然你呢一科，我見你都學到好多嘢啦，同埋你嘅生活都愉快啦。咁但係我諗你嘅歌詞嘅時候，我見到有啲歌詞係你有啲不安喎。係啊，我諗係有少少成日覺得同事業有啲距離，即係而家咁樣周圍飛去讀書啦，咁我 stay 喺度就唔會好長時間啦，即係最多咪都係幾個月咁樣。咁有時會覺得，唉，同嗰個樂壇有啲遠啊。即係好驚會分得太開，或者會流失咗啲 fans 咁樣，即係會成日有呢個恐懼咯。係喎。咁所以就有時想放棄學業，即係會覺得其實我嚟呢度做乜嘢呢？即係我嚟呢度係學到嘢，但係我而家冇咗個事業，咁到時我學到嘢嘅翻嚟，學到啲嘢翻嚟都未必可以應用到，成日會有呢個恐懼喺度咯。哦，我頭先你聽到放棄，跟住我幾驚啊！即係諗住放棄音樂，唔係啩？唔係放棄，即係放棄學業，係咪係？我諗你係支持嘅，我梗係支持噶，我驚你爸媽聽到唔知點啫，以後唔俾你飛翻嚟派歌啊！我驚，我啲我唔係感動嘅，書都唔讀，大佬。但我又明你嗰個擔心，因為始終即係爭分奪秒啦，個個一年派咁鬼多隻歌，係咪？即係你唔好話派唔派歌啊，即係可能你喺香港出多啲活動，會唔會成績又好啲咧？即係咁樣係嘛？喺香港出多啲活動，成績會好啲。唔係，即係你喺譬如你抌低隻歌做啲訪問就走啦。但係其他長駐喺香港嘅歌手唔係噶嘛。哦，係。即係咦，會唔會我去呢個商場搞下個活動先，跟住呢度又快閃 busking 先，即係嗰個曝光又或者你同樂迷接觸嘅機會又多好多嘛。係，所以都會有呢個掙扎咯。即係會覺得其實我係咪本身留喺香港就最好呢？咁但係我又覺得其實如果我唔去闖下，即係唔出去闖下去見識下呢個世界，認識更多嘅人，其實你咁樣數下都冇乜機會可以再有一啲咁長嘅時間，同埋喺呢個年紀嘅仲要去咁樣闖咯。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其實 perfect timing 嚟嘅。真係啊！你知唔知 Uncle 我呢？我大學嘅時候我都係翻 part time 啦，即係翻雜誌喎，即係佢要知我讀書啦，翻2日啫一個禮拜，我都係好唔想讀書噶。跟住依家出咗嚟做嘢幾耐啊？都7年8年啦。我望一望我幾時退休？死啦！香港人好似成平均60歲先退休，我仲有咁多年，即係依家反而係覺得自己出嚟做嘢，每一日有要 output，即係做 DJ 更加啦，每日你要同人講嘢啦，好驚會乾塘啦，好驚會重複啦，工係翻唔晒嘅。所以呢首歌呢，就係其實就係好似你講嘅說話咁樣啦，其實都係俾我自己一個勇氣咯。你中唔中意 New York 咧？咁中意，好正啊！New York，我覺得係同香港好相似，所以我一去到嗰一下咧，我就知道我應該唔會 homesick 噶啦。跟住之後，從此以後就即係都好中意嗰個地方咯。我反而New York 咧，我覺得佢正係即係有一個世界資訊嘅中心嘅感覺。係佢一個好所有人都認知嘅一個地方，跟住你去到嘅時候咧，你會覺得哇好正啊！我就喺嗰度啦，咁樣即係好似 first hand 咁樣去接收佢啲信息咁樣咯。食唔食得慣咧？美國嗰啲嘢食，因為佢太多嘢食啦。佢真係咩種類都有。所以就算如果我想食個叉燒飯，我都會有咯。所以就其實都好習慣咯。即係都係我哋平時食開嘅嘢。New York 咧，唐人街係特別出名嗰啲餐廳。係啊，我覺得好好食。我食嗰個叉燒飯係，我覺得好食過香港嘅。跟住咧，喺邊度啊？喺邊度？係咪 Manhattan 入邊噶？係成龍補習社對面。成龍補習社，你有冇見過？New York 有間成龍補習社。佢出邊係咪好大隻燒鵝噶？唔記得啦。因為我係已經係8年前、9年前啦。我哋
即係食完之後好滿足行翻出嚟，一望到對面成龍補習社咁咯。可能執咗。唔知啊，唉，都咁多年啦。我收尾知道咧，好多退休嗰啲燒味師傅啊，係就移民咧喺唐人街臥虎藏龍。真係㗎，有冇啲介紹俾我啊？有最正唔係話燒唔燒味定咁嘅嘢啊，而係嗰個自由啊。冇錯，你會覺得自己好自由咧？依家有，絕對有。自由成點樣？因為我覺得同 New Zealand，因為我之前去 New Zealand 讀書啦，嗰個反差真係太犀利啦！即係喺紐西蘭嘅時候，嗰個 boarding school 咧，即係大家都知道寄宿學校係都少嚴噶嘛。即係雖然我個學校未必係好似人哋英式嗰啲咧，真係 Harry Potter 咁樣，即係咁嚴格啦。但係佢都有少少限制，就係你可能好似6點前要翻到屋企噶啦。咁慘㗎，係咪真原來係係啊？會頂唔住噶。咁所以就有時要同爹哋媽咪講，即係申請可唔可以耐啲咁樣，即係可能我諗最遲都好似9點咁樣咯。哦，咁就有好多啲限制，但係你係大學冇噶嘛，嗯即係你可能正啦，夜依家少少翻屋企啊，或者你想同朋友去食啲嘢啊，散下步啊，咁樣你都可以。咁同埋大學就 free 啲啦，即係你唔需要追咁多成績啦。嗯即係中學就係為咗入一間好啲嘅大學，但係你中學就唔係邊大學你就都唔需要太過去追啲咩。要平衡咯，翻嚟大學係。係啦，即係你要知道你要有個生活咯。係啦，個係考驗就係你除咗讀書，仲揾到其他人生嘅價值，係啦，即係一個探索自己嘅好嘅係啊時間咯。不必解釋人為什麼活，無需要定型，我世界很闊。心跳行星8520，行星愛情地圖。第二節翻嚟，繼續有 Chantel 喺度嘅，繼續講下佢嘅留學生活啦。你平時咧中意去邊呢？如果落堂之後，落堂之後我會中意去行下街咯，因為我學校隔離呢就係一個叫 Broadway，即係 Broadway 嘅街，就係好多店啊，好多賣衫啊，跟住有時又會呢度開一間嘢，嗰度又新開一間嘢，係差唔多每一個禮拜都會新開張一啲嘢噶，即係餐廳又好，買衫又好，跟住成日 IG 就會碌到咯，因為呢個城市真係太多人關注啦，咁所以好多人就會 post 咯，咁我有時我間唔中碌到，好近啫，行5分鐘啫。咁咪放學咪行你已經係跌入咗呢個消費陷阱啦！你部電話係偷聽你平時同啲同學講嘢，知你喺邊啊？係唔係有乜可能5分鐘就到啊？係佢根本就啄住你嚟餵俾你嘅係啊嗰啲廣告係。真係慘啊！你又成日行街買衫，你又 po 多啲相嘛？我見你 IG 個零月先一個 po，對唔住啊！咁孤寒，我幫你啲 fans 爭取啊！多謝你啊！因為咧我就比較少影相嘅喺嗰邊，我就好中意，即係同埋我好少真係睇電話嘅，我就 enjoy life 咯，同我啲朋友傾多啲偈咯，真係咁樣。不過我會影多啲噶啦。喂，我覺得你首歌咧話在這刻打開天窗會看見我動向，我哋改一改咧，啲 fans 係想在這刻打開 IG 啊，會看見你動向。係喎，可唔可以？可以喎，半個月一次。聽埋你，聽埋你。聽你爹哋可以啦。喺大學啦，自由度又大咗咁多啦，即係有冇都開始同啲男仔玩下咁啊？其實我覺得自己中學嘅時候會多啲男性嘅朋友，反而而家大學呢又少啲。我諗都係來來去去都係得嗰幾個咯，即係唔會好多，唔會特別多，或者唔會特別 close 咯。我覺得其實又冇一個好 specific 嘅人啦，但係我諗我而家大咗呢，我覺得中學嘅時候大家可能未會覺得會產生誤會呢樣嘢，咁所以就會玩得埋啲。咁而家大個咗呢，就會驚可能會產生一啲即係誤會，或者大家俾錯 signal，咁就會冇咁 close 咯，即係同男仔。
呢個係我自己咁樣諗啫。呢啲係試過比賽先咁驚。係係，同埋都聽唔少噶啦，身邊都所謂比錯啦，係即係根據自己嘅標準噶嘛。你會覺得係吓咁樣都覺得你係中意，我係中意你唔係嘛？即係你都聽過，即係男仔同女仔係冇純友誼呢樣嘢啦。嗯即係好多人咁樣講嘅，咁所以我有時都會有啲避忌，就係咁樣。但我覺得真係有，我都覺得其實係有嘅，但係就好驚人哋唔係咁樣諗啊嘛。哦，咁人哋唔係咁樣諗嘅時候，佢就會覺得咁可能係咪你中意我呢？如果你同我講嗰個變化係啲咩呢？即係如果我要去揾一個理想嘅人呢，我發現原來EQ 係好重要，即係 EQ 呢樣嘢係冇人教到你咯，你要都係自己嗰個培養同埋修養，即係呢個係冇人可以灌輸俾你咯。嗯，所以呢個係練唔到翻嚟，或者你點講呢？即係少少係天生咁樣咯，所以我覺得係比較難去揾一個係咯，係，同埋都好難去喺了解嘅過程，係啦，你睇到，即係除非你刻意安排嘅啫。係即係同佢哋食 pizza，你啊俾 tips 個侍應嗱，陣間咧你啊將個 pizza 就唔小心咧就冚喺佢塊面喎，咁即係如果佢都仲係咁有禮貌咧，就 pass 啦咁。係即係你好難睇㗎嘛，好難㗎。要同一個人相處，我覺得唔止係你要揾一個伴侶，你揾朋友都係，即係都會好唔舒服㗎嘛。如果個朋友 EQ 唔高嘅話，或者即係可能情緒上面即係哇，突然之間咁嬲嘅，點解？即係都會有少少唔舒服。咁所以呢樣嘢係我喺大學嘅時候經歷咗，即係同人相處之後發現嘅一樣嘢咯。係外形咧有冇要求噶？唔好同我一樣高啊，即係唔好矮過我咯。同係呢個埋我年紀細過我都有啲問題。好難細過你噶啦，大佬，你芳齡19，啱啱 search 我得下，明明已經出道咗咁多年，先19。咁我哋 check 下睇下你有冇一啲隱藏嘅擇偶條件，可能你自己都唔知嘅。好啊，個情景就係咁樣喎，你咧生咗對翼喎，今晚你終於衝破咗呢個成年人嘅常規嘅枷鎖啊！咁啊，趁住半夜冇人啦，你就飛上天咯。跟住咧喺個夜空啊，有4種奇幻嘅景象。咁你最想飛入以下邊一個畫面冒險呢？ A 就係一個由彩色霓虹燈組成嘅播住電子音樂嘅懸浮嘅島。B 呢就係一個白色嘅燈塔，就係一個觀星塔嚟嘅。最頂呢有一盞好微弱但係個感覺好暖嘅油燈。周圍咧就好安靜嘅。C 一條喺雲海之中穿梭嘅巨大飛天嘅鯨魚，咁佢就話Chantel要唔要上嚟啊？我兜你周圍去啊咁樣。D 咧就係暴風雨嘅邊緣，哇！就係喺呢一個黑雲嘅邊界啊，雷電同夕陽之中嘅交織，跟住你喺呢個黑雲有個金色嘅裂縫，你又要捐入去啦咁樣。咁梗係邊一個咧？我覺得會揀第二個，揀第二個，係啊，點解咧？個燈塔，因為好似平靜啲咯，冇乜風險，我覺得係都驚冒險喎，你睇嚟都驚啊！我都好 surprise，點解個暴風雨會係一個 option 咧？但係因為佢裏面係金色啊嘛。哦，OK，明白。係，不過我唔打算影響你嘅選擇啦。我會揀第二咯，都係。好，咁聽下第二究竟係咩咯？你需要一個伴侶咧，極度低調，擁有極高嘅私人空間。等我解釋下，即係話咧，佢性格係極度沉穩，未必係好 social 嘅人，甚至乎係遠離人群。但係佢係具備神級的情緒管理。哦，呢個準啦！你啱啱先講完，我都知 EQ 高真係好緊要，但係你好難 check 到啊。其實講真，真係好難會 check 到，即係應該咁講。佢可能而家擺出嚟個樣係咁樣，但係佢未必真係咁樣咯，即係未必內裏真係咁樣，或者佢可能係俾你嗰個感覺好似係咁，但係原來你識落佢唔係咁樣咯。你呢個心態嚟講呢，我身邊有啲身經百戰嘅女仔 friend 呢，都有咁同樣嘅心態，但係嗰啲係因為佢見過太多鬼，所以怕黑，而你呢，
即係有一個咁高嘅戒備咧，又會唔會太小心翼翼咗啲咧？你係咪喺外國即係見到好多好騎呢啊，好光怪陸離嘅古仔啊？我諗見得太多就係、我諗朋友同我訴苦咯，或者見到一個人，即係可能同佢傾咗兩句，覺得佢係一個好好嘅人，或者好 nice 嘅人，點知原來佢唔係咯，或者點知原來佢係呃人嘅，有呢啲情況咯。哇！你講過你聽過最離譜、最不可思議嘅經歷嚟聽下。就我有個朋友，咁佢識咗個男仔啦，咁佢係都幾 nice 啦，又offer 佢，即係可能我幫你 call 車，跟住又即係接佢放學咁樣，即係做好多嘢，又話送飯俾你咁樣啦。咁但係佢就呢個女仔朋友，佢好唔中意人食煙嘅，超級唔中意嘅。咁佢就同嗰個男仔講，佢話我唔中意人食煙。個男仔就話我都好唔中意。但係佢有一次咧，佢就同個男仔去咗佢屋企，咁就發現咧個男仔張台嗰度咧有兩支煙，唔係一支，係兩支。Twice 打孖嚟。咁佢就問個男仔，佢話呢個點解你會有煙喺張台度嘅？咁樣佢話呢個我朋友漏低嘅咁樣，即係唔認啦。總之，跟住可能隔咗2日之後咧，佢喺條街度撞到呢個男仔，就見到呢個男仔擔住煙，係啦，咪一支啫，一支啫。海婷啊男仔，我個朋友就會覺得點解你連咁少嘅事都要呃咧？咁同埋就之後發現佢都同好多唔同嘅女仔傾緊偈咯。哎呀，係啦，呢啲就係我自己好唔想遇到嘅一啲事咯，即係信錯人咯。但係佢勁喎，佢同時 manage 咁多女仔，又 call 車又帶飯，即係膳食供應商嚟喎佢，同埋佢係一個 call 車台喎，係做到都唔簡單㗎，係嘅即係極大嘅細心，係嘛？不過都唔係建議佢咁樣做啦，係梗係唔啱啦。係啊，不過頭先聽你講咧，即係瞞住呢一個壞習慣啦。個女仔話咁小事都要呃，但係我諗個男仔咧都有啲掙扎嘅，即係我嘗試幫佢講少少說話，因為佢知道個女仔係好介意嘛，係，所以都唔係咁小事啊，即係佢就係 feel 到係大事。如果你真係中意佢嘅話，就一係戒咗佢，一係就同佢講我食嘅，睇下佢有咩反應咯。係咯，我都想知應該點樣處理，即係譬如話嗱，我真係好中意嗰個女仔啦，係，但係譬如我有個極壞嘅習慣，就摁腳嘅咁樣，咁我又好中意佢，一俾佢知道我摁腳，我就即死啦咁我都會有機會咧，我會會唔會對佢好啲先，等佢中意咗我啦，到最後咧先俾佢發現我係摁腳，咁即係你有得傾啊嘛。但係如果我 day one 我就俾你知道我摁腳，咁我連之後我連帶飯俾佢都冇可能發生喎。我覺得睇下嗰個人中唔中意你先咯。如果佢係未中意嘅話咧，咁你就冇 risk 咯。我諗都係自己默默去戒咗先，即係之後先同佢講，其實我為咗你戒咗。我覺得咁樣仲感動。誠信係好緊要嘅，頭先講笑啫。有啲咩再 update 我哋呢個星球啊？多謝多謝。但係喺你離開嘅呢一段期間，應承大家要出 post 多啲 post。幾耐話？幾耐話？半個月。係啦，使唔使聽我啊？唔使。唔使係啦，最緊要呢樣嘢。